上一集呢，就已經幫佢哋換咗木屑嘅啦。咁呢，等咗1至2個月左右啦，就已經結咗土繭啦。咁而家呢，就應該都差唔多可以開嚟睇嘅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拆開嚟睇啦。No, stop! What are you doing? 啱啱我開頭嘅做法就係好多新手會犯嘅錯，就係睇到其他人咁樣去做，即係去開土繭呢樣嘢啦。我都明白，可能就係因為養咗好耐，就好心急想要睇到成果啦。但係土繭呢，就對甲蟲嚟講呢，就好似休眠倉咁樣啦，係佢處於蟄伏期呢，係可唔可以順利咁樣羽化得好完美呢？係好重要嘅一環。係咁，土繭嘅作用主要係愛嚟做咩嘅呢？就係濕度同埋溫度嘅控制啦。咁就係提供多一層嘅保護殼啦，同埋提供一個無菌嘅安全室啦，同埋就係整一個俾佢哋即係撐開對翼嘅嗰個對抗嘅力量啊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嗰個剪刺呢，就可能會唔靚噶啦。雖然話唔小心整爛咗，係可以整一個人工蛹室出嚟嘅，但係呢，天然嘅始終都係比人工整嘅係比較好一啲嘅。咁話晒土繭或者係蛹室啦，都經過幾百萬年嘅演化所整出嚟嘅嘢，咁肯定係最適合佢噶啦。所以呢，最好嘅方法呢，就係等住佢哋自己去破繭而出啦。因為佢哋呢係知道蟄伏期係幾時過嘅，咁呢，佢哋呢係會自動自覺咁樣爬出嚟嘅。咁如果你真係想要睇住佢哋嘅話呢，就最多將嗰粒土繭啦，就放喺木屑嘅表面上邊啦，就唔好直接整爛個土繭啦。如果係蛹室嘅話呢，就最好完全唔好喐佢啦，因為呢，如果你唔小心整爛咗任何一忽嘅話呢，都比起土繭呢係更加難去修復嘅。除非你真係完全對呢個品種呢養到好熟，即係呢，你已經養到差唔多有3至4年咁多啦，咁就可以保證到你呢有經驗知道土繭或者係蛹室呢出嚟嘅時間啦。係咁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就即刻入正題啦。我哋上一集呢，就已經幫佢哋換晒木屑啦。大家見到佢已經羽化到出嚟啦。哎呦，估唔到原來係呢隻8點星花金龜。哇！呢隻就真係好多嘢玩，好正啊呢隻。但係呢，我哋呢就先睇咗佢嘅土繭先啦。咁呢，大家見到啦，佢係從裏邊叫出嚟嘅感覺咁樣嘅。係咁，我哋人工幫佢打開呢，通常會揾一個點，然之後將佢搣開兩邊嘅。咁大家喺畫面裏邊見到啦，佢裂開嘅方法呢，就同人工搣開嘅方法呢係完全唔一樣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近睇呢隻嘢啦。大家睇下，佢有座好靚嘅金屬綠色喺度嘅，係咪好靚呢？咁我而家呢，就再俾大家睇下佢嘅正面啦。你對焦唔到，有啦，係咪好靚呢？同埋呢，佢除咗綠色一種之外呢，其實佢仲可以有唔同嘅顏色突變嘅，差唔多都可以話有5種嘅變化嘅，甚至可以玩鴛鴦色嘅。咁呢，大家可以睇下我呢個嘅入手推薦系列篇啊。咁我到時呢，就會詳細講解呢隻嘢嘅特別之處啦，同埋呢，可能呢都會講下其他嘅品種嘅。咁大家就多多支持呢個新系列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先去度下佢幾大隻先。哇，好難，好難去度。等陣啦。有啦。佢寫咗呢個去啊，好難搞。咁大家睇到啦，就差唔多喺19mm 左右嘅。咁我呢，就再俾大家睇下佢咁靚嘅一面啦。咁今日第一隻開到嘅顏色呢，就係呢個啦，
咁我哋就再睇下第二隻到底會開出啲咩顏色出嚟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再等下一個土揀自己羽化出嚟啦。好啦，我哋呢，就等咗1個禮拜左右啦。咁第二隻呢，就順利咁樣羽化出嚟啦。不過呢，我諗緊呢，會唔會有其他嘅顏色出嚟啦？點知都係綠色嚟嘅。有時候開呢隻嘢呢，都好似喺度開緊盲盒咁樣嘅，次次呢，都期待緊下一次會出咩顏色出嚟呢？因為呢，始終呢，佢有5隻色，同埋呢，有鴛鴦色，鴛鴦色又係更加你當係類似隱藏版嗰種嘅感覺，即係諗下呢，都幾興奮咯，真係。所以話呢隻呢，都係幾好玩嘅，真係都我覺得係值得可以嘗試入手去養嘅一個品種嚟嘅。其實今次佢呢一個破蛹而出嘅方法呢，都幾簡單直接嘅，大家都見到啦。佢係從個頂嗰度呢，去將佢捅出嚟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幾神奇，真係夠晒簡單直接啊！呢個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度一度佢啦，睇下今次呢隻嘅 size 係幾大隻啦。一樣呢，佢都係比較活躍，好難去量啊。咁呢，就搏鬥咗一陣之後呢，就大家都見到啦，大概係20mm 左右啦。今次呢隻好啦，咁就再俾大家睇下佢嘅好靚嘅一面啦。咁就期待第3隻呢，會唔會有其他嘅顏色出嚟啦？咁我哋呢，就再等啦。咁呢，就再等多咗1個禮拜呢，就話咁快第3隻呢，就羽化出嚟啦。今次呢，都係綠色嚟嘅，都真係有少少可惜啊。不過今次呢隻呢，都幾神奇啊！一直捉住佢嘅土揀，但係呢，我想俾大家睇下佢。喂，你放開先啦，喂，你放開，你放開，冇辦法啦，我只能夠要用手將佢捉出嚟啦。真係冇辦法咧，點震都震唔到出嚟。係啊，你出嚟啊，仲同我喺度兇我，冇辦法，夾佢出嚟。我只能夠夾佢出嚟啦，得啦。好啦，咁就大家見到啦，都係一樣啦，金屬綠色啦。咁就冇辦法啦，咁就只能夠等再下一次嘅投產啦。咁睇下有冇機會呢，可以有突變啦。咁就大家期待可能我拍佢嘅投產影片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就呢個土揀呢一樣啦，佢又係直接將佢捅出嚟嘅，又係簡單直接啦。好啦，咁就等到呢3隻都羽化晒出嚟啦。咁我哋呢，就係時候進入欣賞時刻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嚟鑑定下每一隻嘅性別啦。我哋先嚟睇第一隻先。大家見到啦，呢隻嘅肚呢，有少少平同埋少少拱嘅，呢隻係乸啦。我哋再睇第二隻先，呢隻係咩呢？又一樣喎。呢個特徵更加明顯啦，都係乸嚟嘅。即係而家有兩隻乸啦。睇埋最後一隻先，係公嚟嘅。大家見到啦，係有少少凹入去嘅，咁之後可以再繁殖啦。
What the fuck? Oh my god! やっべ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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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! やっべ What the fuck? What are you doing? 本当に気持ち悪い。